1000蚊買兩隻，送埋隻貓俾你。 1000蚊即係150蚊。係啊，即送埋隻貓俾你啦。咁你要邊隻貓啊？你揀一隻貓。呢檔你買手信翻去咁大㗎嘛，可以送俾人㗎嘛。你中意啊？你覺得得意唔得？就係怪我先中意啫喎。你揀啦，我影嘢啊！你見到我好忙咩？望下先，呢隻個樣睇下咪好怪啦。係啊，可以有啊。係咪啊？有啊，係啊，眼都歪埋。都咪埋。寫得好快啊！今日。張鴨仔啊喂！醒目啊！就係俾咗錢先同我講。老闆都數錢。